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李浩然中醫師。咁呢個影片又同大家介紹下三七嗰啲功效。咁其實咧，先講咗三七嗰個入藥部分先。咁因為發覺咧，坊間好少提到呢樣嘢，咁我就準備咗個簡單嘅圖畫。咁其實一般講三七嗰個功效啊，其實就係話咧，佢呢棵植物就係成棵三七啦。咁主要就係講佢個藥效啊。同埋啲功效咧，就集中喺呢個根部，即係三七根嗰個部位。咁你話至於上面嗰棵花咧，都會入藥，但係就好少人會提到話三七花嗰啲功效啊，嗰啲嘢咯，即係少俾人提及啲咯。咁因為一般咧，佢個藥用價值就喺晒個根部。咁所以以下落嚟一路講話三七，其實就係三七根部呢一個位置嘅作用啊，療效啊咁樣嘅。好啱三七嗰啲性味啦，好簡單啦，就係甘味、微溫性，咁都有啲人話佢帶點苦味咁樣啦。咁功效化瘀止血、消腫定痛，8隻字啦。咁其實佢仲有啲補益作用嘅，就係咁樣。好啊，咁繼續講下何謂化瘀止血、消腫定痛。咁化瘀止血就複雜啲嘅概念，其實就係指三七根咧，佢可以抑制到嗰個血小板聚集，咁達至一個抗凝血嘅功能，即係呢個就係化瘀啦。咁中醫有時叫佢做活血化瘀啦，總之唔俾啲血堆埋一堆啦，你咁樣理解啦。咁另外咧又相反佢又得嘅喎，止血咁就係話佢可以縮短個凝血嘅時間。咁所以有時出血啊，佢止血又得嘅。咁你咁樣理解啦，即是話佢可以通血管得嚟，又唔會令到你啲血流血嘅出血嘅。咁另外咧止血得嚟咧，又唔會令到你瘀咗喺度嘅，有塞血管嘅。咁樣去理解啦。咁呢個亦都係三七根即係最有價值嘅地方咯。咁另外講到嗰個消腫定痛啦，咁呢個就好簡單啦，因為三七根本身就透過去維持嗰個血管健康啦，同埋加強嗰個血流循環，就達至一啲消炎啊、消腫啊，譬如傷口愈合啊咁嘅效果啦。咁從而就活血定痛啊嘛，即係中醫話消腫定痛啊，活血定痛咁都係其實就係止痛嘅意思。咁從而就達到一個減輕嗰啲痛楚感覺嘅效果咯，係啦。咁所以三七根咧都好廣泛應用啦。而家大家知就心血管疾病成日用啦。咁我自己譬如皮膚病成日用到啦。咁有時佢哋醫一啲婦科疾病啦，因為都牽涉好多血管問題嗰啲都會用到。咁其實咧仲有一個咧，而家都好流行就係嗰啲口腔，譬如嗰啲牙肉出血啊、口腔發炎啊嘅問題都會常用到啦。好啊，咁至於三七根治療口腔問題啊，或者用喺啲咩牙齦發炎啊、牙齦出血咧，咁我都揾咗啲資料啦。當然，咁原來啲古書裏面，即係啲中醫嘅古籍都有提到啦。咁最出名當然大家認識就係草本綱目啦。咁啊，哇！真係成個枕頭咁重啊！我帶咗本即係實物喺度啊，幾犀利啊！攞翻嚟都。咁其實裏面提到啦，咁啊讀啲資料俾大家聽。三七根啦，咁就頭先講咗啦，止血定痛、消腫散瘀，咁就能夠治療一啲碌血嘅問題啦。咁碌血其實即係字比較深啲，即係古代嗰啲中醫病名咧，就係指一般，譬如佢仲有細分嘅吐碌、齒碌，咁就都係大概就係指一啲。譬如齒碌就肯定講明就係牙肉出血啦，吐碌啊、碌症啊，咁我都係講緊啲口鼻出血啊，類似呢啲問題啦。咁另外仲有啲資料嘅都分享埋俾大家啦。咁譬如醫學聰中參西錄啦，十分出名。咁佢講明就係三七啦，即係我哋而家呢段影片三七根啦。咁啊，善止血妄行為吐碌嘅要藥，咁吐碌嘅係指嗰啲口腔癌出血嗰類嘢啦。咁另外就嗰個
本草求真嚟嘅一本叫做，咁佢就描述得比較細緻啲。咁佢呢度寫咧就嚼爛桃枝，其血即止，吐碌血。咁即係話咧，佢仲細緻啲，即係將個三七根咧要嚼爛桃枝啊，即係咬碎佢啊。就佢教你咧，搭喺嗰啲出血嘅位置啦，咁啊嚼咗佢，咁即係外用咯，即係個意思就咁就可以有得止血啊嗰啲效果。咁另外就有個近代啦，叫做《中藥大辭典》，咁都講明佢直情講明，因為近代啊嘛，三七用於嗰個牙周病啊、牙齦出血啊咁嘅資訊啊。好，咁哇呢本嘢真係好有質感啊！咁係啦，講完嗰啲古書嗰啲描述啦，咁證明其實三七根咧，佢就係通過我頭先開場嘅時候講到咧，化瘀止血、消腫定痛改善嗰啲血流循環啦，改善血管健康啦，從而即係達到嗰個消炎啊、消腫啊、傷口愈合啊，咁樣去處理口腔問題嘅。咁呢度咧，唔知頭先你哋一路冇留意咧，我已經擺咗一啲好靚嘅牙膏喺度。咁好靚嘅，你見佢啲設計咧係可以砌到一朵朵花啊。咁其實佢咧就係有一個香港著名嘅設計師咧去做設計嘅，即係嗰個盒裝到。咁而家咧開始就係話有呢啲三七根主題，又能夠處理口腔問題嘅產品咯。咁幾靚㗎呢個包裝係。好啦，咁至於呢啲三七根主題嘅牙膏咧，啱咩人用咧，或者點嘅情況先用得咧？病人一定會問呢啲問題㗎啦。咁其實一般咧，口腔問題都係兩大條途徑啦，其中一個就係熱啦，即係真係熱毒啊、熱氣嗰種。咁呢啲熱咧，通常就係陰虛火熱，即係中醫術語啦，同埋嗰個脾胃積熱。咁點樣嚟咧？譬如話出汗多、夜瞓、捱夜啦，即係嗰啲，就通常就係陰虛火熱嗰條路線啦。咁另外脾胃積熱就好易理解啦，狂食熱氣嘢啊、燒烤、火鍋，咁食辣嘢啊嗰啲都會啦。咁主要就係呢兩種熱嘅情況。咁另外有一個路線咧就得意啲，咁熱就容易明白啊嘛。咁另外一種就係虛嘅。咁你話點解虛嘅都會有口腔問題咩？都會發炎嗰啲唔係都係熱氣啊、熱毒咩？咁其實虛呢個概念咧就比較似現代醫學，即係西醫佢哋話即係嗰啲抵抗力得下降啊、免疫力低啊，即係類似呢啲方向咁啊虛啊嘛。其實呢啲情況咧就會令到嗰個譬如口腔啦，而家講翻就會佢譬如有細菌咁係咪容易啲？因為你個人虛弱啊嘛，佢就容易啲即係住咗喺你嗰個環境裡面咯，就冇咁容易殺滅到佢啊。咁因為如果你個人強壯啲啊，個血流循環好啲啊，啲免疫力啊、抵抗力強啲咧，嗰啲菌啊、嗰啲唔好嘢就冇咁容易記到喺你度，同埋啲炎症啊，佢就會比較快啲消滅到嘅。咁所以呢啲三七根主題牙膏咧，就因為三七本身佢就唔會話頭先初頭講到啦，佢都係平和嘅，係少少溫性，又唔會話係好熱啊，或者係好會補到你好緊要啊。咁其實一般人都可以用到啦。咁另外佢又唔會話好似一啲消炎藥啊，或者一啲清熱解毒藥咁，我哋話大苦大寒啊，咁佢又唔係呢啲咁極端嘅藥物啦。咁所以呢啲三七根主題牙膏就其實一般普羅大眾都用得噶啦。咁加埋佢外用嚟講咧，都十分安全嘅啦，先係。咁所以係啦，就係即係一般人都用得啦，即係結論就係。